可以食1年噶啦，1年啊，你好過係白色嘅靈芝啊，係白玉靈芝啊，嘢噶，你叫你摘你都抵啊，真係好鬼平。高海拔嘅雪山生長，生長日照應該係10幾個鐘啦。平時阿文姐，我要唔要連你上嚟？你有冇飲過我呢個靈芝？你覺得佢好唔好？你自己認為啦。879蚊，我啱先都講899蚊。你拍咗2斤加急係咪？有冇人飲過？有人飲過嘅話俾我知，飲過嘅話俾我知啊！我哋呢個靈芝啊，你懂嘅你就懂，唔懂嘅就算啦。白玉有啊，我就飲過啊。嗱，白玉靈芝同埋赤芝有咩區別咧？白玉靈芝咧，佢係金嘅，佢對我哋嘅心臟同埋血管會友好。但係赤靈芝咧，佢偏向於對我哋嘅肝損。但係我哋呢個靈芝咧，對我哋嘅肝損都好友好嘅，因為佢含嘅靈芝三貼同埋靈芝多糖係會非常之高，一模一樣嘅貨，一模一樣嘅貨。點解我哋要買白玉靈芝？係因為佢嘅三貼，佢嘅多糖含量高，調節我哋嘅糖代謝非常之好。特別係我哋有肝損某傷嘅、冠心某病、心絞唔自在嘅，佢唔係普通嘅水喎。你知唔知道我哋嘅靈芝係咩水啊？你哋自己諗諗。我哋嘅因為我哋呢邊咧都係由我哋嘅天然嘅雪水，因為我哋呢邊咧你想要河佢都冇乜河嘅，佢基本上都係靠呢啲雪水去灌溉嘅。係啊，雪水個溶化自己流落嚟。你聽唔聽得到啊？佢係我哋產地直供，而且我啱啱喺山上攞落嚟嘅啫，喺山上攞落嚟嘅啫。你拍898蚊嗰個時光不老啊！你退咗佢879喎，879蚊。佢拍得快啊！啊，你拍得快啊！咁你退咗佢，重新拍過啊？靈芝一定要放冰箱啊，放保鮮啊，因為佢會生蟲啊。我哋嘅靈芝咧係唔打硫磺噶，係純天然噶。因為你哋買翻去就希望佢有藥用價值，啱唔啱啊？啱唔啱先？咁如果佢冇藥用價值嘅，你買翻去把撚啊？冇錯，啱唔啱啊？係。你唔好買248蚊啊！如果你買248蚊10克100克嘅咧，佢為咗1200蚊一斤，1200幾啊？你如果咁樣嘅話，即係你如果係1240，你如果買248嘅話，如果你買200克嘅咧，等於1240蚊一斤。冇錯。如果你買1斤嘅，佢等於879蚊一斤。佢哋可能攞得多啊！因為本來小丸咧就諗住緊話留多幾日，但係佢呢2日個心覺得話唔係咁舒服啊，跟住然後咧佢就因為嗰個高原反應嘅問題啊，我要走啦。係啊，所以佢想話早少少翻去。我要早少少翻去啊，所以你哋拍咧，你就拍咗佢。拍咗佢真係好，唔係同你講笑。因為好難咁樣揾咗人哋山民，即係喺人哋嗰度揾咗人哋，叫人哋留起晒之後，跟住我哋又唔幫人哋出翻佢咧。係啊，等於滯銷啊，等於滯銷啊！你自己睇睇啦，我 mark 俾你睇睇啦。前幾日都冇咁多嘅，我行上去今日咧就即刻突咗佢價啦嗱，因為我哋呢度嘅快遞費好貴。